有好多客戶同我哋講 3D 圖同落地咧，佢有好大個區別嘅。但係你睇睇我哋公司做嘅 3D 圖，再睇睇我哋呢個落地嘅效果。我哋呢個落地嘅效果咧，可以達到95%嘅喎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就帶領大家嚟睇我哋呢個作品啦。我哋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嚟嘅。呢個就係吧台啦，同埋一個嵌入式嘅冰箱啦，同埋呢個咧就係一個升降插座。大家可以睇睇升降插座。跟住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呢個區域就係一個餐廳嘅區域啦，都係做咗一個餐邊櫃啦。同埋我哋都係做咗一啲智能嘅自動窗簾櫃道啦，紗窗都可以推嘅。OK， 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餐邊櫃啦。餐邊櫃咧係有一個管線機啦，個管線機咧係可以出溫水同埋熱水嘅啦，同埋嗰啲如果你係沖咖啡咧都好有用嘅，個溫度可以自己調嘅。跟住嚟到呢邊咧，呢邊就係一個電視櫃啦。我哋電視櫃咧就係做咗個圓通嘅處理，同埋做咗一個深色嘅一個地櫃啦，同埋有個壁爐。呢個壁爐咧，晚上咧係好有氣氛嘅，就喺度睇電影。呢個咧就係原陽台嚟，我哋打通咗擴大呢個客廳啦，即係做咗一個收邊啦，呢個框嘅收邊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啦，跟住同埋呢個掃地機器人。OK， 跟住呢邊咧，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酒櫃嘅。呢個就係恆溫酒櫃啦，同埋我哋做咗一啲PU 材料嘅一個搭配啦，大家可以睇睇。OK， 跟住我哋嚟到呢邊啦，呢邊就係房間咯喎，大家可以一推開門，呢個就係隱形門啦。呢個隱形門一推開咧就係房間啦。我哋嚟到呢個第一間房先，第一間房咧就係一個上下床嘅。我哋呢個上下床咧就係一個打橫，都係打橫嘅，同埋有一啲造型嘅。OK， 跟住嚟到呢邊咧，我哋呢邊就係第一個客位啦。客位咧係做咗一啲撞色嘅，啲比較 colourful 嘅色嘅，同埋做咗個電熱毛巾架。跟住嚟到呢間房咧，呢間房都係小朋友間房嚟嘅，都係做咗一啲比較顏色嘅搭配啦，同埋一啲造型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我哋睇睇個主位先，主位咧都係做咗啲深色嘅，成個空間都係深色嘅，同埋佢係做咗一個雙盤，大家去睇睇雙盤。跟住我哋出到嚟呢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嘅，呢度都係一個衣櫃嘅。OK， 跟住嚟到呢邊咧，呢邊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係做咗一個上下嘅一個背景牆，床頭背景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大家參觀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。